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次大步走由葵芳行上去華景 ，Let's go！ 好，夜遊杜拜唔係，我呢度係由永德里廣場啊，即係葵芳嗰個貨櫃碼頭，葵涌貨櫃碼頭開始，好出發。咁啊，今次勁啊，又係超音小子。唉，永遠都係唔知。有啊，上個禮拜咪有女兄弟咯。平平凡凡嘅路人妖。哇！先我揾啲，唉唔得，你咁樣睇你，我真係驚你捽死嘅真係。喂，唔係喎，而家就係一啲不平凡嘅路，你先邀請我去行。冇錯，今次呢條路咧就其實都係超音小子咧介紹嘅，係都係未去到A0㗎啦，不過係都有啲難度㗎。今次呢個因為佢個爬升嘅幅度好高啊，係0度上到240啊。喺城市裏面爬升啊！係啊。由呢個油站咁啊，經過呢個係咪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巴士總站定係咩嚟㗎？係啊，其實望到喺上面㗎咋。我哋努力向上行就得㗎。我哋去到前面嗰個上山路段嗰度再望下。唔會有冇啦！你咁大隻，唔會有狗擔走你啦。好，同埋唔好味啊，肯定。我希望日吸引到啲狗擔走。我諗我哋應該呢度行咧，你見到嗰啲公路咧，我哋呢度兜上去，跟住再兜上面嗰條公路之字形咁不斷上去。哦，其實係咁樣上。我估哦，不斷之字形咯。OK。咁我哋應該不斷之字。冇問題。最緊要係咩啊？有路啊嘛。唉，總有路行嘅，所以你見到佢咁高。冇錯，路係人行出嚟。我諗緊喺我以前有一個人生哲理老細教嘅。請講。老細話：勵志時間。唔緊要，首先第一咧，你揾到個方向，揾到嗰度啊，而家目標係嗰度啦，你就會揾到路上㗎啦。即係至少知道個方向。喂，今次以前舊公司嗰個嘅山頂理論嘅，因為以前係一個滑雪嘅人，定係登山專家。係啊，係啦，就講一個理論話，我見到山頂。跟住 Cam 西 1 Cam 西2啊，上去。但係咧，佢個故事就係咁，但係冇人講個故事個結局喎。係喎，故事個結局係上到上面之後，上到一半死咗。好，行前咗少少咧，都幾得意喎！呢度咩嚟㗎？佢起咗個好似停車場，但係下邊又起晒呢啲支架咁樣。你冇見過呢啲大廈咩？其實咧，依山好少行呢邊，行啲依山而建呢啲地方。依山而建嗰啲建築就，所以話行街咧，行呢啲特別嘅道路都幾好。但係佢好似冇嘢嘅喎，上面死城嚟嘅喎。好似停車場啩，我估係。唔係有字唔知下咩黑掹掹又睇唔到。葵涌分睇唔到，診所啊，記得係。診所嚟㗎。哦，咁唔怪之黑掹掹啦。我唔夠膽肯定我識行。係啊，睇住 Google Map 行得啦。呢度落山嘅咋？係斜嘅，但係屬於暗斜咯。你問我最尾會行呢種。係啊，斜斜地，咁舒服嘅。今日幾多度啊？舒服。我已經成身汗。好，我睇下濕度。睇下而家個溫度先。個都係個23度啊！喂，有雨喎，仆街啦！我睇下冇落雨㗎。8點鐘啊！即係8點鐘前要上到華景。係啊，8點鐘40% 啊！所以要早少少啊，唔係要加緊。不過都上到啦。喺地圖咧就1個鐘嘅，咁就可以上到去㗎。好，行前咗少少，轉咗彎之後，呢度係咩啊？麗祖路啊！又見到好似超音小子所講嘅依山而建嘅建築，就係咁樣起咗啲啲柱等咧，咁頂住個平台。你住喺幾得意啊！好嘅地方少啲啫，住平地㗎。我以前近柴灣嗰邊好多呢啲樓㗎。柴灣啊？係啊，柴灣行長命車，下次行長命車。哦，即係由筲箕灣行過去。行去柴灣。柴灣。中間係要經過長命車㗎嘛。啊！喂，呢度有條路喎。行到呢啲
佢封咗啦已經係嘛？咦唔係喎，係喺橋底嗰度穿過去喎，好過癮喎！應該都係廢棄咗噶啦，即係以前舊底就係可以咁樣上去咯。好，我哋已經嚟到麗瑤商場啦。嗱 ，Google Map 咧就係教我咧由呢條路咧就行上山，跟住 zigzag 咁樣上。咁但係其實咧呢度直去前面咧就係個巴士總站。咁啊地圖好似係有個巴士總站一條。呢個啊，真係行翻 Google Map 嗰條啊？我 OK， 可能穩陣啲咯。OK， 唔緊要啦。嗱，行啲嘛。哇，麗瑤商場。你係想行啲嘅？唔好行下咯，雖然有雨。啊，幾大風嚟嘅！嗱，呢啲係落雨前嘅風。有啦，有陣好似嗰啲海水雨水味，噏咁樣嘅嗰種雨水味。我諗呢度跟住望翻落去應該都幾靚。OK 嘅。代呢個轉彎位。麗瑤村，哇！呢個地方又係山卡拉。唔好咁講，有好多人住呢度噶嘛，你係我知，我話山卡拉啫，我話山卡拉啫，啊對我山卡拉啫。都有巴士啊，頭先嗰個咪巴士站咯。哦，係啊，有巴士總站。頭先直向前行咧就有，呢度有小巴添喎。係。應該都係葵芳上啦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呢個位嘅爬升開始有多啲。斜咗啦，呢度廿零度到咯。但係喎，呢度真係嗰條斜坡維修梯。咦，有個觀景台喎，我哋去睇下。橫掂都嚟到係啦 ，OK 喎。係啊，真係觀景台喎，我哋升高啲睇下，幾好啊！有龍昌辦館啊，我以前細個咧就係呢啲辦館大㗎啦。就元昌超市係咪佢都係咁？應該似啦，連字款一樣。探索下啲屋村山。係啊，另外呢啲係屬咩啊？街市係咪啊？街市咁啦。商場仔咯，即係屋村。村商場。啲舊式屋村先會。係啊。呢度就係麗瑤村個巴士總站啊，好有以前舊式巴士總站嗰啲 feel。搞清楚呢度真係舊式屋村。係冇錯，呢度真係舊式嘅。咁啊有少少雨粉啦而家，所以。呢度係咪麗瑤？係啊，左手邊係麗瑤。係啊，今日我哋直上係啦。上到嚟呢度有啲交匯處啊，應該前邊係。喂，點解又係中？係咯，佢呢個中圍涌公園有幾大㗎，大佬？超級大喎！我哋已經係偏離咗好遠㗎咯，另一個方向行都仲係中圍涌公園，即係佢係好長嘅。即係我哋行落去度。神秘啊，冇錯，又係結界，呢個葵芳結界。呢個就係我成日經過嘅油站啊。咁咧喺呢邊呢個天橋呢個位上嚟，咁就可以經呢個行人路咧，就扮過去對面華景山路。咁你就會去到嗰個叫做加密唔知咩中學咁樣。好，繼續向上行。呢個夜景真係百萬夜景啊！見到青馬大橋啦，跟住一路望到對面海。對面海應該係咩地方啊？應該近西環。西環。我估係。哦。好啱。哇，好靚地方啊！住華景山莊嘅人都未識。係冇錯，我諗有99%住華景山莊嘅人都唔會咁樣行上嚟。我哋100%。係冇錯，係唔會咁樣由葵芳嘅。冇錯，呢度就係華景商場啦。咁有間維康嘅，嗰個冇乜鋪頭啊。我知道嘅係冇乜鋪頭啊。但係都有間食肆啊，100%，幾得意啊！因為我親戚都話，基本上係從來冇嚟過呢個惠康，佢住咗咁耐啊，未試過喺呢間惠康買嘢啊。佢喺下邊咯，咁佢揸車噶嘛，
咁多基本上99%都係揸車咁，所以佢咪係得呢個商場。係啊，得呢個商場㗎咋，好神奇。好到啦，喺入口喺呢度入都得，都係右手邊。喺邊度啊？平時我去正門就喺前邊咯。如果我車入嘅話，好成功。咁啊行今次一個好短嘅村馬咁啊，同超級小子。咁啊由葵芳永德里行到上嚟華景，應該99%唔係應該係100%住華景嘅人咧，應該都唔會咁做。仲要唔係住華景嘅。好，一睇翻行咗幾多步先。咁啊我記得好似係4點幾公里嘅啫。咁啊非常之短。咁啊輕鬆鬆咁啊睇下夜景啦，同埋試下部呢部機嗰個夜景功能。話晒我大部洲好似從來未試過拍夜景，第一次都叫輕鬆。你一陣搭的士翻落去好輕鬆。好，如果中意我影片撳個 like，如果想繼續收睇我訂閱，下次啦，貓叔繼續大步走，拜。